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間可以帶狗仔去，亦都性價比好高嘅一間西餐廳。呢間餐廳位於荃灣海之戀商場地下，可以坐西鐵去到荃灣西站落車 C2 出口，出到嚟入呢個商場嘅門口，轉右就會見到呢一間餐廳 Burger and Bone。如果大家想喺星期六日嘅夜晚嚟食咧，都建議大家早啲打嚟 book位，因為夜晚嘅時段咧都比較多人嘅。呢間餐廳嘅門口咧，首先會有一間好似便利店咁樣賣西式嘅乾糧、唔同嘅醬料、蔬菜、豆奶等等嘅。咁當然喺度嘅價錢咧就會比出邊貴啲啦，類似好似 City Super 嘅價錢咁樣嘅。咁但喺海之戀商場入邊咧都冇 City Super 或者一啲西式嘅超市啦，咁所以咧呢度都比較多人買嘢嘅。呢度嘅蔬菜咧唔算話太多種類啦。好啦，而行到入邊咧，就會見到一個玻璃櫃，入邊有好多風乾咗嘅牛。咁就到隔離嘅玻璃雪櫃啦。咁寫咗好多唔同價錢嘅牛啦，就係咧喺呢度 order 完之後咧入去餐廳度食嘅。咁咧呢度都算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豬啦、牛啦，係啦。咁寫晒唔同價錢，幾多 gram 係幾多錢，同埋啲牛係用咩飼料去餵飼，都寫得好清楚嘅。咁呢度嘅牛咧係可以堂食啦，煮埋俾你食啦。咁如果咧就咁一塊生嘅牛咧拎走嘅話咧，咁佢價錢咧係會平1/3㗎。我哋咧今日就帶咗狗仔嚟啦，咁所以咧就坐出邊室外露天嘅地方。咁而家係秋天啦，咁所以坐喺出邊咧環境都好舒服同埋好涼爽啊！我哋而家坐低咗啦，首先就睇下個 menu 先啦。咁佢有唔同嘅酒類啦，白酒、紅酒、cocktails、啤酒、cider、咖啡、朱古力、茶類、果汁類、水都有嘅。呢間餐廳除咗有牛扒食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嘅嘢食嘅。首先 starter 啦，佢有法國嘅生蠔一隻38蚊，自家製風乾牛肉58蚊，可樂餅88蚊，蒜香法式麵包48蚊。法式洋葱湯98蚊，生牛肉撻撻158蚊，烤牛骨碎148，仲有啲沙律、紅水牛芝士。主菜就有招牌肉丸意粉158蚊，煎三文魚排168蚊，有唔同嘅意粉。另外仲有草飼牛肉漢堡168蚊，白酒煮青口500 gram 嘅話就218， 1公斤嘅話就388蚊。仲有意式芝士炸雞胸添198。最後佢有啲唔同嘅配菜啦，有沙律啦、大啡菇啦、空心菜、豌豆手切薯條、薯蓉粟米等等。呢間餐廳嘅室內嘅環境咧，其實都幾靚，大家都見到啦。夜晚嘅時段咧，真係超級多人嘅。咁如果大家想叫牛扒嘅話咧，就行翻出去門口嘅地方，玻璃雪櫃嘅地方，就喺嗰度落 order 嘅。喺呢個玻璃雪櫃度揀自己中意嘅牛啦，咁我哋又揀咗呢一個西冷，係用穀物餵飼嘅，咁亦都有用草餵飼嘅，咁佢就48個八100 gram。咁我哋另外揀咗一個 rib eyes 咧，係用草餵飼啦，咁如果堂食嘅話咧就係79個八100 gram，如果攞走嘅話咧就係62個八100 gram。之後咧職員會問我哋要幾多成熟啦，同埋要咩醬汁配料嘅。咁我啲薯條配料咧都係唔會包埋嘅，另外俾錢叫嘅。之後咧我哋就翻自己個位度等啲嘢食送上嚟啦。首先第一個嚟嘅 starter 咧就係法式洋葱湯98蚊，咁佢上高會有一個法式嘅烘咗嘅包啦，上面有啲芝士連同洋葱湯送上嚟嘅。呢個法式洋葱湯咧睇落都好多洋葱同埋好深色啊！試下呢一個法式洋葱湯。洋葱份量咧都好多嚇，同埋咧個湯咧嗰個濃味咧，真係好香濃啦，好香濃嗰個洋葱嗰個味道，但佢唔會話太鹹。之後咧配埋佢嗰個包咧係好香㗎，佢係好重芝士味咁樣啦，跟住個洋葱湯真係幾正，咁佢洋葱真係好足料。第二個啦，呢個係白酒煮青口，咁我哋叫做1公斤嘅388蚊，咁佢份量咧都算幾多，亦都包埋呢個法式嘅包咧送上嚟嘅，咁亦都好熱好香脆嘅。咁呢個青口汁咧，佢好新鮮咯，嗰個味道，係咪清酒味咧？應該係清酒味，然之後但佢都幾濃喎，個酒味唔算話太重。之後咧，而家試下個青口啦。
咁佢青口咧係好大隻、好厚肉嘅佢青口，咁但係佢好新鮮喎，同埋都好爽佢嘅青口。第三個呢個就係草字牛肉漢堡啊，佢塊漢堡扒咧都好厚身啦，不過啲料咧睇落就好似少咗少少啦。咁隔離有啲粗薯角咧都好厚身。之後咧就到呢一個 burger 嘅呢一個薯角，呢個薯角都好熱嘅，同埋佢好厚嘅入邊啲薯仔，咁佢出邊嗰啲粉咧有少少辣辣地，但係佢炸得都好脆好香。嗱，跟住就呢一個 burger 啦，咁佢嗰塊肉咧就都算厚厚地嘅，佢呢個都係燒香牛嚟咯，同埋佢個肉質咧好好，佢肉質入邊仲有啲水分，唔會話太乾，咁我哋就叫咗5成熟啦。係好食嘅。咁咧佢 burger 嗰個包咧都好脆同埋好甜嘅。咁咧佢都係會有洋葱啦、芝士啦嗰啲嘅，但係就唔算話太多洋葱同埋芝士，唔算話太重啦佢個味。咁咧不過佢呢個肉咧係真係好新鮮下嘅，你真係食到佢牛嘅香味同埋鮮味同埋佢嗰個肉汁咯，就唔似話平時啲牛肉扒咁樣好薄或者好硬身咁就唔會啦。之後咧就到重頭戲啦，右手邊呢一塊咧係西冷扒，左手邊嗰塊咧係肉眼扒。最後咧西冷扒咧係要170幾蚊，而肉眼扒要300幾蚊嘅呢一塊。呢塊係西冷扒，我哋叫咗5成熟嘅。咁咧呢一個咧係西冷扒嚟嘅，咁啊一塊我哋就170幾蚊。呢個西冷扒唔會話太硬嘅，咁我哋叫咗5成熟啦 ，OK 嘅。肉味都係好好，肉質好好，厚度都算係比較厚啲嘅。然之後佢嘅牛味都好重啊。呢個西冷扒都唔錯嘅，推介幾好食。之後咧就試下呢個肉眼 rib eye 啦，咁啊都係5成熟嘅呢一個。呢個香啲牛味多啲，不過反而呢一個硬咗少少。但係呢個嘅牛味係香過嗰個西冷扒嘅，佢肉質係更加煙韌咯。但係頭先個職員咧提咗我哋咧最好食咧係3成熟嘅，但係我哋叫咗5成熟，所以可能咁樣先至導致有少少硬咯。咁嚟呢間餐廳咧最推薦咧都係食佢嘅牛扒啦，咁佢價錢咧唔算話太貴啦，但係佢真係好好食嘅。咁另外佢啲 starter 啦、洋葱湯啊、白酒煮青口啊，咁啊味道唔算話太差嘅，但係同出邊就差唔多啦，一般般啦。咁啊未算話好突出嘅。咁啊最緊要嘅地方咧就係咁嘅價錢，咁嘅質素咧，仲可以帶狗仔嚟咧，都好值得推介大家嚟㗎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，如果中意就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，拜拜。